有件事想同你講下。我有個男朋友，咁我同我男朋友識咗有3年時間啦。呢幾年感情都係幾好嘅。我本人性格可能係比較急少少嘅，咁佢呢就比較平穩互補嗰種，所以平時佢係比較遷就我嘅。工資咁依家即係佢個工資嚟講唔高唔低咯，13,000到15,000咯。13,000到15,000。咁我哋確認咗關係，即係男女朋友之後，佢嗰啲工資都係交喺我手上，我嚟袋嘅。咁我揀男朋友，我唔係為咗富豪點樣，我又唔係話嗰種追求大富大貴嘅人。我都唔細嘅，其實我都今年都，今年我都30， 30歲係咪？我有30噶啦，係。你想你係講你揾咗個好好嘅男朋友定係點樣啊？其實唔係，即係我想講咧，就係我同你講下我哋之前點識咯，咩情況？係因為佢今年想結婚，佢想結，咁就佢同我求咗婚啊嘛。咁求咗婚，你肯定要講彩禮嘅，係咪？講彩禮，咁佢阿爸阿媽嗰邊就話俾68,000嘅彩禮。咁我阿媽嗰邊同佢講咗，我阿媽又覺得養得我咁大個女68,000就奀咗啲啦，少咗啲。咁我阿媽就話傾傾咯，傾不如就88,000。咁講到88,000之後，咁我咪將呢一個信息同我男朋友講咯。講咗之後，我男朋友都話冇所謂啦，反正我阿媽養到我成30年啦，都咁辛苦，88,000啦，咁樣係咪啊？但係依家又有個問題啦。我有個閨蜜，佢係嫁得比較好嘅。但我閨蜜又同我講話，好似你咁樣嘅條件啊，雖然就話係30啫，但係生得又幾好睇啊，身材又幾好，又有身高喎。咁你學歷又喺度，又唔係話嗰啲。你咩學歷嘅究竟？我大專嘅。大專嘅。咁唔算太低係咪先？咁有啲係小學都未畢業咁都有噶嘛。咁一般我閨蜜就話啦，個彩禮你起碼都要去到13,800啊，15,800或者16,800噶嘛，係咪先10零萬？唉，咁我又覺得我想問下你咁你想要幾多？你話俾我知。我覺得16,800都 OK 啊，係咪先？廣東人大家行情係咁噶嘛，廣東你哋嫁女咧希望多少少噶，咁我覺得我啲諗法好正常啊，唔係好過分喎。咁使唔使再加先？加，例如加咩啊？16萬加仲加，但係再加佢俾唔起喎，可能。咁我問你，你個閨蜜嫁定係你嫁？我嫁咯。咁好啊，我閨蜜。咁你個閨蜜俾意見，你係咪最終都要睇你男朋友嘅能力啊？佢能力係得㗎，佢每個月可以賺1萬幾2萬㗎。咁阿爸阿媽俾啲，佢阿媽有銀紙㗎。佢阿媽係有噶，唔係話冇噶喎。而且我覺得佢阿媽好小氣。佢阿媽當時傾好咗之後就話俾住2萬皮俾我去買嗰啲咁嘅3金5金先啦。咁你知㗎啦，講好係幾多錢？講好係幾多錢？依家就係未講好，依家就係初步去傾緊就話要13,800到16,800，就係傾緊。咁我覺得低低地都起碼13,800咯。咁13,800你滿足係咪 ？OK 係咪？都得係13,800我 OK 嘅，係啦。咁接住依家未話去到13,800呢個係之前噶啦。咁傾咗話13,800之後呢，咁就俾住話訂金，即係買嗰啲3金5金啊。佢先至俾2萬蚊去買金。咁你知啦，依家啲金價成千幾蚊一克噶喎。咁你2萬蚊買到咩先？你連隻龍鳳鈪你都買唔到，係咪先啦？我問下你哋啦。咁之後我閨蜜就開始嚟再提醒我啦，喂，一唔係咁啦，你唔好要個2萬蚊啦，呢隻龍鳳鈪你都買唔到。你一對龍鳳鈪按照依家金額，我睇過，我琴日先睇過噶，68,000嘅一隻都要6萬幾噶。一係佢就俾6萬皮我自己買啦。但係佢阿媽呢，又特登話冇咁多銀紙喎。我聽我男朋友之前提過噶，佢阿媽係有銀紙噶，係佢特登唔俾啫嘛，有存款噶。咁
咁我咪叫我男朋友話你同你阿媽傾一傾咯，呢個係你阿媽嚟噶嘛，你肯定要同佢傾傾噶。哎呀，我個男朋友拒絕我啦，之後嗰次，所以我好傷心。小圓姐姐，姐姐，你嘅意思即係點樣？我嘅意思就係想，仲有就係佢有件事喺後面，我好嬲，我想同你講下呢件事。咩事啊？咁我好嬲，當時好嬲，我就話想同佢分。我想同佢分。我想同佢分嘅話咧，但係當時好嬲，我想同佢分，實際上就係想同佢冷戰，我唔係話真係想同佢分嘅。咁佢後尾同佢冷戰，佢先揾咗我10幾次。我閨蜜就話佢先揾你10幾次，好明顯佢係冇誠意噶。咁你覺得你閨蜜重要定係你男朋友重要？咁閨蜜係從細到大。咁你信你嘅閨蜜定係信你信你嘅閨蜜定係信你嘅男朋友？倒數第一咪。喂，你好，呢名姐姐，不如你同你閨蜜講。我點同閨蜜講？我話你同你閨蜜過，我覺得咧閨蜜呢啲嘢、朋友呢啲嘢咧，有可能係損友咯。但係大眼識人咯，姐姐。損友，但係佢對我好好，我閨蜜從細到大係我個發小，佢一直對我都好好。佢對你好好，佢對你好好，但係你自己有分辨能力、是非能力嘅時候㗎，係咪先啊？咁我問你啦，你嫁咗俾呢個男人，你以後係咪同呢個男人過啊？唔係你閨蜜同佢過㗎喎。如果你男人啊，呢個男人同你有異心嘅，佢已經係同床異夢啦，你不斷咁樣去提高個價錢，咁佢後邊會唔會同你繼續過呢？但係有句話就叫做旁觀者清，可能我自己拎唔清，但係旁觀者清，咁佢已經講到咁樣啦。咁而家你哋嘅關係好唔好啊？我問你，10幾次嗌咗你10幾次，咁我閨蜜就話佢冇誠意啊嘛，話我閨蜜話佢支持男朋友，有咁嘅事都唔止話10幾次嘅，你確定咩？我同你講，你個閨蜜肯定唔會過得幸福。唔係，我覺得佢有成30歲人，頭先你都講啦，交咗16萬8到啦。如果萬一你閨蜜講唔使俾錢都得㗎，咁你聽唔聽你閨蜜講咧？我問你一句話，你等好簡單一樣嘢，你成日都聽閨蜜講加。如果萬一個閨蜜話唔使俾彩禮嘅，咁你嫁唔嫁咧？唔係啊，姐姐，我問你一句話，你係成年人嚟噶嘛？你個閨蜜結咗婚未？佢結咗，但係佢離咗。你哋講咪即係睇你，恭喜你啦！你哋個閨蜜真係，或者佢唔見得人哋好咧？你哋唔好講我咁嘅閨蜜啦，都話人哋旁觀者清咯。旁觀者清，我哋而家就係旁觀者啦。咩叫防盜防閨蜜啦？你閨蜜睇唔好你個婚姻係因為佢想上位嘅咋？你冇聽過你應該係小圓嘅粉絲嚟㗎，聽咁多故事，通常都係個閨蜜同講到個對方個男人點好點唔好，跟住自己上位。唔係，你走嘅咩？你嫁又唔係你閨蜜嫁，係你自己貪心咋係嘛？唔係，你哋唔好咁樣評判人哋好唔好？你哋唔識我閨蜜，我係同我閨蜜從細長到大，我知道佢咩人。我哋就係唔識佢，我哋旁觀者清。唔係㗎，我閨蜜係因為佢家婆唔好，所以先至嚟嘅，唔係同我閨蜜無關。佢老公出邊有人做錯事。兩個人結婚係兩個家庭，唔可以話邊個錯邊個啱。你閨蜜肯定都有原因，所以先會嚟。呢啲嘢咧，我哋作為旁觀者，你識講啦，我哋係旁觀者。你今日上嚟小圓直播間，你亦都希望聽到旁觀者俾你嘅意見，所以我哋先係真真正正嘅旁觀者。我既唔係你閨蜜，亦都唔係你父母，所以我哋嘅意見係中肯嘅，因為我哋同你冇任何嘅利益關係。我哋只不過聽到幾句，只係以我哋嘅個人經驗去判斷。但係我閨蜜。佢係過來人，你唔好一言九鼎，你聽下我哋嗰啲，我哋過來人，我比你行嘅路多好多。好多人好閨蜜嘅，最後都係個閨蜜害得佢最慘嘅。但係我閨蜜當時佢嚟，我而家就係想問你一句，你愛唔愛呢個男人？咁點解你唔考慮？點解你閨蜜會離婚咧？如果佢覺得佢自己審美眼光咁好啊，審選眼光咁好啊，各樣咁好嘅，點解佢離婚啦？佢冇話俾你聽點解佢離婚啦？
佢話因為佢家婆。係啊，而且咁第日佢又同你講話，你家婆咁衰啊！你家婆其實咧嚟要買幾多5金啊、13金啊，一陣間要28萬8啦，你先好啊！喂，你而家你㗎，唔係你閨蜜㗎，做人好心理啦！你未思想未成熟，你唔好嫁啦！你我而睇先家就想咁問緊要嘅。你愛唔愛你呢個男朋友？我愛啊，我就係咁愛咪好得愛啊！咯，你愛咪得咯。你哋愛你就要衡量你同你男朋友之你問下間。直播間廣東人有冇一個個嚟講咁一個個嚟講高嘅價錢先？你哋一個個嚟講好冇？你哋唔好誤會好冇？我嘅閨蜜係唔會話對我男朋友有咩意思嘅，係因為佢同佢家婆發生咗一啲矛盾，同埋佢嘅前老公有矛盾，所以先至嚟嘅啫。你而家咁樣講，你知唔知你哋講到我心好亂啊？你哋咁樣講，都係佢家婆。嗱，你而家就係因為佢同佢家婆同埋佢前老公發生嘅問題，所以佢潛移默化嘅將佢啲問題就推晒喺你身上，明白嗎？你哋咁如果你同你家婆或者同你未來奶奶或者同你而家呢個男朋友根本冇呢啲事發生咧，你哋好幸福咧，你何必去聽外人去講咁多？當然中肯嘅意見我哋要聽。你哋咁如果佢係發生嘅問題，佢將佢自己啲問題佢全部推晒落你身上，佢認為你都會咁噶，你家婆都係咁噶，因為我家婆係咁啊，我前夫係咁啊，咁你肯定個個都係咁噶啦。你哋嘅意思，一個男人同你哋嘅意思，你等等先好冇？你哋嘅意思即係話，我呢個閨蜜係對我呢個男朋友有意思咯喎，即係佢想搶走我。冇冇冇或者仲有第二，冇，唔係或者有第二個諗法嘅，佢唔抵得你好。係我冇呢個意思，我只不過覺得你閨蜜唔抵得你好。但係我閨蜜話，我閨蜜都同我講過話，係因為我男朋友唔愛我，所以佢先至會係咁做。嗱，我哋一個個舉手啊，想講嘅要舉手啊，講聲啊，如果唔係亂我舉咗。手，我舉手。啊，你又講其實咧，係咪仲有一樣嘢咧？係你閨蜜愛上咗你啊？吓？喂，你咩意思？咩愛上咗我啊？你唔好咁講好冇？冇亂嚟喎！你冇聽呢度？哇！呢啲時間啊係好平常嘅啫，雖然呢個直播間唔會㗎，唔好傻啦！我哋從細到大，真係發小，你明明啊？細細個就一齊讀書到依家，邊可能先？佢又係結過婚人會嘅。大㗎，女仔有咁講嘅舉手啊，如果唔係亂啊，倒數第一咪嗰個，你講啊。我舉手，係咪我啊？係你，你話你自己有相似嘅經歷係咪？哦，係咁嘅，靚女，你聽我講啦。我當年咧係同我親表姐一齊住嘅，然之後咧我哋係喺清遠，我唔講邊度啦，嚟到我哋依家呢個城市，跟住依家呢個城市當時咧係趕上咗賣地啊，但係咧唔關我老公條村事。然之後咧當時我哋談婚論嫁，你知道我表姐當時點同我開口嗎？點啊？佢話表妹，你直接同你未來家婆講，你要攞10萬禮金。我點解要咁多啊？佢話佢哋反正佢遲下賣地，佢哋有錢㗎，呢邊行情係咁㗎。但係你知道我表姐其實佢嫁佢老公嘅時候，佢係一個分都冇㗎，佢家婆只係俾咗一隻金戒指佢啊。然之後我好醒水啊，我覺得，喂，你係真係為我好啊，定係你想搞禍我呢度咧？係咪啊？你想表達乜嘢咧？佢唔想你好，我想呢個姐姐話俾你知。哦，靚女，我想你清楚，人哋點講係人哋嘅事，你要自己揸自己嘅主意。另外第二件事，我想講，我喺小圓嘅直播間已經聽過有一個故事，就係好似你呢種咁，一開始傾要幾多，個男仔應承，第二次佢女仔嘅阿媽嘅親戚又喺度講，好啦，又加價，男仔都應承，第三次再加價，男仔唔制啦。男仔就佢阿爸阿媽唔制啊！真係喺小圓直播間，我睇錄播係睇過㗎。已經冇辦法啦！我同你講，即係人哋會反擊喎。你講好人，你一次你可以提多一次，你可以加價，但係你話第三次事不過三，好煩嘅，你明唔明啊？你咁樣。咁我想表達嘅意思係咁啊，靚女，你可以等我講完嘛？我講完就落去啦。我想表達嘅意思就係話咧，即係無論人哋點講，包括你阿媽點講，你要清楚，你如果認定呢個男仔嘅，你要為自己嘅以後嘅幸福着想，你唔好太受其他人嘅干預。
咁我冇受我表姐話加10萬嘅干預，依家我同我老公結婚生仔，仔都已經初一啦。咁即係有2個例子喺呢度俾你睇啊！咁你覺得你呢好唔好？咁我講到嘢未啊？你講你即係你嘅意見就係話我呢個閨蜜同你表姐一樣睇唔得我好，所以咧就喺度阻住我。但係我男朋友氹咗我10幾次，佢氹咗我10幾次。靚女，你聽我講，我唔係話你閨蜜想害你，我想表達嘅意思係，無論係你閨蜜定係你媽定係其他任何人嚟同你講，我覺得你呢個人你唔止值呢個價，你可以值更高價，要你不停咁去同你男朋友、同你未來家婆不停咁加價，咁你哋呢單嘢咧肯定係和㗎啦，明唔明啊？我想表達嘅係呢個意思，你要有自己嘅諗法，你唔好受任何人嘅干預。唔係，你就太受你閨蜜嘅干預啦。嗱，你咁樣我問你啦，其實一般我哋男人咧係有個耐性嘅，即係有耐性啊！我哋直播間咧，我哋連咗咪咪有個香港嘅哥哥嘅，阿蘿蔔糕嘅。我想問下你，你個女朋友要你不斷咁樣去求佢，嗌10幾次，你個心會點樣？頭先咪講咗咯，你多次聽人哋意見，你反而你唔聽你個未來老公意見，或者係你唔去了解究竟大家有冇咁嘅能力之外呢，你淨係單方面聽你自己閨蜜又好，你屋企人又好，咁你有冇考慮過你未來老公嘅能力，同埋佢有冇應承你不斷咁樣去問佢索取呢啲咁嘅嘢呢？佢有應承㗎，我每次同佢講咗，包括我媽應承咗，咁你都講咗啦，你有冷戰講到話分啦，咁佢打咗10幾次揾你，你都冇回覆，你覺得我會？如果唔係，你聽我講先。如果我係男仔，我覺得你已經唔再聽我電話10幾次啦，你覺得我會點做呢？你咁啊，你諗入。我知道你講有道理。你而家問緊唔係，我知道你話你閨蜜，咁而家我係當作你男朋友啊嘛，我打咗10幾次你都唔聽喎，咁你反而你聽你閨蜜講，咁樣係少喎，咁我喺我心目中我同佢係有冷戰，而且冷戰咗，目前嚟講都已經係4個月㗎啦。你等下我先啊，你等下我先啊，個哥哥連翻嚟上嚟啊，你等下我先，我睇下有冇人連翻上嚟呢個哥哥嚇。好，嗱我靚女，你咁講嘅話，你不如我講講啲專業意見啦，因為我做咗咁多年都係婚慶方面嘅嘢。通常咧男女方嫁開嗰啲彩禮咧，男方係會根據當地嘅情況，同埋佢對你嘅嗰個家庭考慮到自己家庭，佢會開出一個價，即係譬如一開始68000，你有一次還價嘅機會，你可以叫到88000，只要唔係差好遠，男方係會接受嘅。但係如果你超過2次，你第3、第4次去加價咧，呢一樣嘢係絕對唔可以做嘅，因為你唔值呢個錢。第一點，第二點，你呢個閨蜜咧，你好離開佢遠啲啦，因為佢會對你嘅呢啲咁嘅事指手畫腳咧，佢就不安好心，佢已經將你。聽我講完，佢已經將你睇成一件貨物，你自己都睇低你自己，把你自己將你自己睇成一件貨物賣出去。你點解你唔衡量你個男朋友？佢嘅收入一個月15000，有時2萬，已經係好好嘅條件。按照30歲左右嘅男仔嚟講，第二樣佢好就得你。咁樣嘅老公係好難揾嘅，你睇下你自己感受啦，聽埋晒人哋先當。如果你咁樣閨蜜你留喺身邊啊，就算你嫁得出啊，佢都會拆散你頭家，你信唔信？但係你聽我講句話好唔好先？我知道你哋講嘅都係有道理，因為你哋旁觀者，也許你哋睇嘅係另外一面。但係喺我角度嚟講，首先嗰啲金係佢想貸款俾我，因為佢阿媽攞唔出咁多銀紙。當然啦，係佢阿媽講嘅，我唔確定佢阿媽係咪真係攞唔出。嗱咁樣，我當時男朋友貸款俾我都要俾我。姐姐，你聽我講下，其實咧你係好中意你男朋友嘅。如果你好愛你男朋友嘅，你就唔好逼佢啦。我覺得咧，每一個人咧，佢自己咧都有自己嘅有自己嘅難處嘅，有把秤嘅。係啦，姐姐，其實講真啦，姐姐你聽我講，嗰個係你老公嚟㗎，你要嫁俾佢㗎。你而家同佢搞啲咁嘅嘢，到以後你一世你都唔會幸福。你哋冇一個好嘅開始。你男朋友出得68000，俾得88000你就係值呢個價。你唔好同我講咩中專畢業，除非你揾個第二個老公。
你喺佢心目中就係呢個家，佢已經俾晒面你。如果你唔俾個台階男朋友落，你唔將自己嫁出去，你一世你都會後悔。我講完啦，我唔會講我依家問題點就喺呢度啊！我亦都係係啊，我姐姐我都講埋呢句落去啦。姐姐，你無限期咁樣挑戰你個未來你男朋友嘅底線咧，你遲早一無所有。我都落去啦，你因為一言九鼎，唔聽人講。仲有一樣嘢啊，你嗰個閨蜜啊，真係當你豬仔賣啊！仲有一種閨蜜，呢個同樣手段拆散咗你，佢自己嫁，因為你老公條件太好啦，收入1萬幾，喺廣東地方係一個比較高收入嘅，而且咧佢仲有大把前途。你自己諗啦，我唔會講太多嘢。我做咗咁多年婚慶，我係專業嘅，我嘅意見你聽就聽，唔聽你自己走你自己嘅路啦。咁我落去啦。我想問下啦，咁小圓姐姐。咁依家真係點先？佢阿媽依家係好唔中意我，因為我一次又一次咁樣去改呢一個彩禮嘅問題，又要埋三金嘅問題。嗱，如果姐姐，我同你講，如果你係為咗買呢三金，為咗個面子，係都要你未來個老公去貸款，我覺得冇必要，因為以後日子係你兩個過。而家首先係睇你男朋友嘅態度，明唔明啊？佢依家話佢你哋拍咗咁多年拖。佢已經將啲工資卡交俾你，呢個男仔真係可遇不可求，姐姐。咁做人嘅嘢，如果你認為你呢段感情仲可以挽回得嘅，我覺得你低低地認對錯啦。即係你哋嘅意思係話，我閨蜜係唔係好想我過得好？唔好再傾你閨蜜啦，姐姐，你閨蜜害死你你即刻同佢絕交。我同你講，我唔係開玩笑嘅。你問下直播間嘅人，你覺得佢閨蜜咧係好人嘅，打個1啊！嗱，你好啊，蜂蜜姐，你又講我，你又講，你講。你等我講先，靚女，你頭先都講你男朋友嗌款都要買金俾你，可想而知佢有幾愛你。我當初都係，我家婆佢只願意出1萬，但我媽佢要求2萬，咁我夾喺中間好為難。然之後我老公話佢自己私底下揞1萬，俾齊2萬我媽娶我。多謝你，咩？即係我覺得你已經即係你喺呢件事上，你已經去睇到你男朋友對你嘅誠意、對你嘅愛啦。咁你都仲要聽你閨蜜，真係冇必要喎，靚女。咁你哋嘅你唔係咁，不如咁啦，你哋俾個建議我依家應該點做先？我男朋友依家就想佢冷靜下，即係打電話又唔接嗰種，咁我應該點做？你認錯，係啊，你認錯。你必須認錯。如果你認為你嘅感情、你嘅緣分仲未盡嘅，你覺得呢個男仔你今晚攝高枕頭諗諗，呢個男人你係值得你託付終身嘅，你低低地認錯。即係同佢講話，我唔會再信我呢一個。你唔需要講任何嘢，你話對唔住，我覺得我之前有啲結婚啊，可能有啲緊張啊，不如咁啦，你68000又好，88000又好，我願意嫁俾你，咩都唔好再講啦。你都唔需要講咩閨蜜啊之類嗰啲嘢，冇必要，呢啲同佢冇關係。小圓姐姐，我依家嘅問題點就係，我好似丟失咗佢嗰種感覺，而且佢依家唔理我，你真係理咗好正常噶，冇耐性噶，你真係丟失咗啊！你真係丟失咗啊！我同你講，你真係丟失咗一個咧喺你人生之中對你最好嘅一個人啊！如果你今次唔挽留嘅話，你呢世都揾唔翻噶。你今年30歲啊！我當年嫁嘅時候，我先至21歲啊！我21歲已經比你識諗咁多啦。哇！你都好陰毒下噶喎。聽唔聽到啊？嫁咗幾蚊雞嘅時候，講下冇聲嘅。你有咩感想啊？你講啊！我嘅感想啊！我嘅感想。我依家就係唔知點算，我打電話佢又唔接，我去佢屋企，佢阿媽又憎我。誒，聽阿伯父講下啦。伯父啊？姐姐係啊，姐姐，你諗下。一個閨蜜，伯父冇講嘢喎。伯父有講嘢啊，你聽唔到咋？聽唔聽到啊？點解你哋唔出聲？我又驚驚地喎。唔係，你可能咧，你個黐咗線啊，嗰啲線路啊。佢黐咗線啊！你可以黐咗？唔係你黐咗，係條線路黐咗啊！你可唔可以倒數第1米連過上嚟啊？阿妹妹，你講啊，佢聽得到啊。好啊，我即係我再連上嚟啊。你可以，你講下阿豆，你講下。我等佢連翻上嚟先啦。嗱，你倒數第1米連過上嚟啊！倒數第1米，你講啊！你講啊，豆。佢連咗未啊？你聽到咁咪屌！屌，咁唔過癮噶嘛？我翻嚟啦，我翻嚟啦。哦，你翻嚟啦，咪聽到未？係
聽到。嗱，姐姐，第一個咧，呢樣嘢係唔會有專業㗎。第一個我講俾你知，呢樣嘢咧，你個閨蜜咧就一定有問題。佢要麼就妒忌你，佢要麼就想佢要麼就想叫你長腳。人哋都講咗啦，係佢唔係叫佢長腳，即係妒忌佢咯，唔想你好咯。佢都離咗婚啦，係啊佢知錢賊咩？即係佢唔見得你好啊。所以有時咧，你有時咁大個人咧，要自己要諗一諗呢件事，即係話你試諗下，喺我哋廣東，如果話10幾萬嘅有幾多個？除非屋企真係好有錢，非常多。阿豆都有。我知道啊，但係普遍係3萬起到8萬蚊已經係咁上下㗎啦。我想問下你哋收咗幾多錢禮金嘅？幫我打出嚟啦！唉，心痛啊！係啊，所以咧，姐姐，你有時你自己有時啲嘢你要自己去分辨一下，同埋同屋企人商量下，唔好乜都聽個閨蜜講，啱唔啱？咁我阿媽都話細咗啲啊嘛，當時。你阿媽都話細咗啲嘅話，有時你咁你阿媽話8萬8啫，咪就係咯。咁咪就係我阿媽話8萬8。就係咯，8萬8仲係可以接受嘅，其實。可以接受嘅，人哋都可以接受咯。後邊嘅唔好咁樣啊！你走去買個水果籃，約佢出嚟傾傾啊！係啦，你真係要誠懇，因為呢個男，我覺得呢個男仔真係算好，真係幾好。而且佢寧願貸款買金俾你喎，你覺得咧？我覺得已經好有誠意咯喎。阿蜂蜜姐，你又講講啊！喂，你好啊，小遠。係。好啦，我講完啦，我落去啦，小圓。收到嗰啲錢滿足啦，多謝你啊！多謝。喂，小遠。係你講下，蜂蜜姐。多謝。因為我年齡比你大，所以我叫你小遠啦。你冷靜少少，你點樣啊，蜂蜜姐？因為我老公就喺出邊揾個女人話幫佢生細路仔。你冷靜啫，啲情緒先唔係咳你落去啊！生咗係咪？未，嚟阿姐姐，我放你落去好唔好？妹妹，我先放你落去，我聽呢個蜂蜜姐姐先。好。嗱，我放你落去啊！多謝你哋提示我得啦，我知道點做啦。多謝小遠姐姐。加油啊！嗱，如果你講唔掂嘅，你約你男朋友上嚟好唔好？好，仲有一個，我講埋呢句啊，你咪放佢落去先。靚女啊，你要知道啊，你唔好去諗你家婆有幾多錢，你只要知道你係同你男朋友過世嘅，你哋自己組建自己家庭，老人家嘅錢係老人家嘅，你唔好去候住佢啲錢。明白，佢俾唔俾佢嘅事。佢聽到嘅，你放心啦，呢個明年咪啊，我哋聽呢個蜂蜜姐先好唔好？喂，先。